大家好，我係高峰啊！新嘅一年大年初一，首先祝大家龍馬精神，新年快樂，心想事成，身體健康。每逢新年嘅時候，我都會陪 Mary 返深圳拜年同埋探親。今次就嚟到深圳一間好出名、又正宗又有鑊氣、環境舒服嘅湘菜店，即係湖南菜，就係呢間啦，龍耕記湖南土菜。今次我哋嚟呢間分店係位於福田領展中心城嘅分店，地鐵會展中心一出就到，超方便。呢個係領展中心，就係香港人最熟悉嘅皇庭廣場隔離。今日帶大家去睇一睇呢間分店啊！教一教觀眾點樣去呢間餐廳先。喺福田口岸站搭2個站去到會展中心站，見到 B 出口唔好出，過嚟連城新天地呢個地下通道。去到地下街嘅時候，上嚟呢個位置，再行前少少，一轉右，經已見到領展中心城啦。我哋繼續行，轉左，行到嚟商場中庭位置，再轉右，見到有扶手電梯。我哋上完一層之後，再上多一層，經已嚟到東大門 L1 出口啦。一出到嚟轉左，就到咗龍耕記湖南土菜啦。而佢今日嘅裝飾都幾有新年氣氛喎。佢嘅營業時間係逢星期1至4 11點至到21點，星期5至日係11點開到21點半嘅。而佢新春營業時間最好就問一問店家，咁就最清楚啦。牆上亦都掛咗好多唔同嘅獎項，例如大眾點評嘅商圈人氣好店，同埋中國餐飲傑出品牌等等。裏面裝修非常之有湖南特色，而且亦都掛咗唔同嘅紅燈籠，好有新年氣氛啊！大家可以睇到呢一間係中國湖南土菜第一品牌，相當之有保證。裏面嘅座位非常之寬敞，仲有包廂，一大班人嚟呢度食湖南菜，真係一個幾好嘅選擇，亦都好舒服。而且餐廳嘅裝修係非常之企理乾淨，同埋好大間。台與台之間亦都有好大嘅空位，絕對唔會坐得好逼，好適合一家大細甚至朋友嚟到呢度食湖南菜。依家因為係春節，所以有好多紅當當嘅裝飾，非常之有節日氣氛哦。而佢嘅食材相當之新鮮，包括活魚燕湯、新鮮牛肉，仲有走地豬等等。而且仲有一個落地大玻璃嘅廚房，擁有非常高透明度。所有嘅菜式都係現蒸現煮，大家可能要等啲時間，大概等15至20分鐘就可以享用到廚師即製嘅湖南菜啦。見到呢個廚房，保證安心，又乾淨又企理。出邊仲放咗好多餐廳出名嘅食物擺設，例如有機腐竹、有機黃小米，仲有佢哋餐廳最出名嘅五常大米。應該嚟自黑龍江 ，Mary 就特別中意食啦。佢哋嘅白飯非常之煙韌，仲有無抗雞蛋。佢哋全部嘅食材都相當之唔錯，食落安心又放心。我哋再睇一睇佢嘅油啊，油係用非轉基因調和油，門店每日亦都現榨豬油同埋成品豬油。菜籽油係嚟自湖南嘅，而大米頭先都講咗，係用黑龍江嘅五常大米。係佢哋自己五常大米嘅種植基地出產，大部分嘅食材都係嚟自湖南，保證大家食到嘅係正宗湖南特色菜。而佢哋餐廳亦都非常之透明，講出每一道菜嘅製作方式，包括餐廳現做、半成品食材，又或者外採成品。我哋再睇下佢個餐單有咩食，包括招牌菜生炒黃牛肉、新鮮牛肉每日到店。亦都有鮑魚、辣椒炒肉，再睇埋有招牌必點菜、最佳推薦菜、地道土菜，價錢相當便宜，由10幾蚊至到50幾蚊，最貴都係百幾蚊，所以性價比極高。全部菜式到齊晒啦，非常之香，非常之吸引啊！一共叫咗8個家常菜，好意頭啊嘛，888。我哋今次叫咗蒸水蛋，好滑啊！仲有粉絲蝦仁，仲有小炒黃牛肉、豆腐。
首先嚟試下呢一道升級版嘅湘菜經典鮑魚辣椒炒肉啊！豬肉炒出嚟嘅油脂油潤感非常之好，包住晒鮑魚上面，鮑魚口感 Q 彈，而豬肉亦都係非常之焦香，青椒亦都好香，嗦滿晒肉汁。68蚊呢個價錢有鮑魚，仲有個飯餸超香，愛嚟餸飯簡直一流啦，性價比亦都非常之高。雖然話係辣椒炒肉啊，但係我哋揀咗微辣，所以小朋友都啱食，唔算話好辣。食湖南菜又點可以冇咗白飯呢？呢度嘅店員服務超好，幫我哋畢咗一啲白飯分配俾我嘅屋企人，因為用咗五常大米煮得粒粒分明，而紅薯嘅甜味滲晒入個飯度，再配埋頭先嘅辣椒炒肉嚟食，都幾唔錯啊！而且湖南菜偏辣，呢個紅薯嘅甜味就可以解辣啦，絕對係呢餐飯嘅靈魂啊！呢一道菜就係我高峰最中意嘅炒油渣啦。條根白炒油渣係一個非常之經典嘅農家做法，呢一個菜係湖南專有嘅。最精華嘅係一咬到落去，炸得酥酥脆脆，一咬啲油就爆晒出嚟啦。呢道菜雖然睇起嚟好多菜好素咁，但係因為佢嘅豬油香比起肉更加惹味，配埋頭先嘅五常大米，真係食10碗飯都可以啊！之後就嚟試下佢哋嘅鎮店之寶生炒黃牛肉啦。呢一個就係網上所講嘅餸飯神器，真係好香啊！佢哋嘅牛肉切到厚薄適中，再加埋爆炒芹菜同埋辣椒，非常之惹味。牛肉亦都好嫩，完全唔柴。我今次係點咗微辣嘅，所以個辣味非常之足。牛肉嘅香味亦都混合埋芹菜嘅清香，絕對係餸飯殺手啊！之後就到粉絲焗蝦仁啦，佢啲蝦全部開晒邊，由生煮到熟。店員非常之好，仲幫我哋炒埋個粉絲。一打開個鍋，蒜蓉嘅香味撲鼻而嚟，蝦仁非常之彈牙。最精彩係個粉絲啊，吸晒啲蝦嘅鮮味同埋蒜蓉味，炒到好乾身，唔會成住咁樣，好有火候。仲有嚟個大人小朋友都中意食嘅蒸水蛋啦，蒸得好滑，一種屋企婆婆煮出嚟嘅感覺。大家睇下冇光滑呢，好似鏡面咁樣，淋咗少少豉油落去，入口即化，非常之有蛋香，又係餸飯一流。建議大家嚟呢度食，真係要準備自己個胃，因為好多都係餸飯神器。大家如果帶咗小朋友又或者長輩嚟，想中和下辣味，除咗叫蒸水蛋之外，就一定要叫呢個黃燜肉末白豆腐啦。用咗種老豆腐，完全吸晒啲湯汁。我今次呢個唔點辣嘅，肉碎嘅鹹香完全夠晒味，豆腐豆香肉味非常之濃郁，食起上嚟有種好 warm 嘅感覺，好似屋企人煮俾你食咁樣。最後我食得非常之豐富，但係都建議大家叫埋呢個桂花蜜糍粑，因為係必點㗎，只需要3蚊就有一件，食落去非常之清香，唔會好流。呢個甜品簡直為呢一餐湖南菜帶上一個完美嘅句號啊！大家都食得好滿足。我哋一共叫咗8個菜，而我最中意就係食小炒黃牛肉同埋條根白炒油渣。到最後成餐都係叫咗8個菜，300零蚊左右，平均每人50零蚊。如果大家離開深圳玩唔知食咩好，我都推薦呢間湖南菜，一定唔會令大家失望噶。好啦，今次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嘅高峰嘅片。臨走前記住撳個訂閱掣支持我個台啦。到最後同大家恭祝一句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再見。